繼續泰國菜系列，今次整泰式青咖喱雞。我用嘅係急凍雞髀肉，呢度大概有550g 左右啦。我會早一晚喺冰格拎返落雪櫃嗰格解凍，用鹽水浸15分鐘去一去啲雪味，之後吸乾水備用。幾粒馬蹄，仲有煮青咖喱一定會用到青 BB 圓碌碌嘅泰國圓茄子，用5-6粒都夠㗎啦。另外仲有好細粒嘅水茄，通常批好一包包咁樣買，連埋條款咁樣一抽提子咁，要花少少功夫逐粒搣返出嚟啦。另外仲有用到金不換，即係泰式羅勒。其實去到泰國鋪咁多唔同嘅香葉，好難分邊隻打邊隻。所以我多數都係同老闆講，我整青咖喱用邊隻香葉啊，直接叫佢俾隻啱嘅我就冇錯噶啦。當然又要搣翻啲葉出嚟啦，唔通成棵掉落去炒咩？2條辣椒，想貼近泰國風味多啲呢，就用埋椰糖啦，又係泰國鋪有得買，一大嚿咁樣切少少出嚟用就夠用噶啦。仲有青咖喱醬。1罐椰奶同埋魚露用嚟調味。平時用橄欖油、花生油煮餸，但係煮泰式青咖喱就會用到椰子油，增加椰香之餘又有泰式嘅風味。切走圓茄子個頂，一開4，然後就要即刻放入鹽水入邊，防止佢生鏽變色。馬蹄呢就一開2，睇下自己中唔中意食啦。如果唔中意食嘅話，唔用馬蹄都得㗎。中火落2湯匙嘅椰子油，加入青咖喱醬，較細少少個火炒香佢。我用呢一隻係藍醬，好好味，一啲都唔辣。一次用1包好方便。先落半罐椰奶煮勻佢，之後可以再落埋另外一半。我會用晒成罐400ml 嘅椰奶，但如果你唔中意太 creamy 太濃郁嘅話呢，可以落少啲椰奶，另外加水或者雞湯都得嘅。煮滾之後就可以落雞肉啦。煮3分鐘左右，等啲雞肉入味，之後就可以加埋馬蹄、茄子、椰糖、1湯匙嘅魚露、1條辣椒切碎咗擺埋落去。冚蓋較細火煮10分鐘。好啦，等我試下味先。可能我加多咗少少椰糖，所以可以加1茶匙嘅鹽落去。好啦，煮到差唔多啦，可以落埋啲金不換落去撈勻佢。熄火就搞掂㗎啦。一煲過又有雞肉又有瓜，仲有汁撈飯添，簡直快靚正啊！鍾意呢個青咖喱嘅不妨撳個 like， 鍾意食但又唔想煮嘅不妨 share 俾你身邊嘅人，叫佢煮俾你食啦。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下次有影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